真係好熱咯，又潮濕喎，你睇下生晒啲粒粒豆豆喎，所以點解呢？呢個湯咁好賣啦，土茯苓嘅鱷魚肉湯，有赤小豆、扁豆、薏米、五子、毛肚、明目魚、蜜棗、豬肉咁啊，一 pat pat 咁擺落熱水度浸一浸5分鐘就拎出嚟飲噶啦。咁啊，雖然好熱，但係都要繼續做嘢。咁啊，呢個湯呢，暫時缺貨，應該聽日就搞掂噶啦，陣間做好咗就會啤機。咁啊，仲有其他款嘅，有合掌瓜、木瓜同埋鱷魚掌。咁啊，可以打俾我訂貨，420蚊一套，有5個款有啲咩？啲字係醜樣咗啲噶啦，去濕嘅，明目嘅，滋潤腸胃嘅，收傷口嘅雞松茸鱷魚掌同埋哮喘嘅吉緊鱷魚肉。咁啊，嚟西貢鋪頭飲有50蚊一杯，整熱俾你咯。